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收睇我嘅 channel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，簡稱主人我係 Master Joe。咁上一次咧，我就講咗咩叫禁慾啦，同埋咩叫鎖啦，介紹咗自己嘅 collection 啦。咁咧就今次我會邀請咗一位特別嘉賓咧嚟分享下佢戴鎖嘅經驗啦，有啲咩趣事啦，同埋會真人示範下點樣戴鎖嘅。咁我邀請呢位嘉賓出嚟先。佢騰前你哇！我知啦，要望鏡頭就要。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而家就邀請咗呢劈咁嘅紅豆沙喺度啦，咁樣就攤咗喺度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可以訪問下佢啦，因為我知道紅豆沙咧都係有戴咗好多年鎖嘅經驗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有呢度，我哋有好多隻你嘅鎖咧一堆，咁陣間慢慢介紹。咁你最中意係邊一款啊？我戴住呢款，使唔使除褲啊？除得，除咗要收錢。我其次有隻黑色，你頭先話好靚嗰隻咧，有立令嗰隻咧。哦，係啊，呢個好靚啊，呢個。哦，係啊，呢隻其實又係幾好用嘅，咁但係佢個設計就同 HT 有個少少相似嘅地方，就係後面有嚿翼頂出嚟咧。我自己唔係幾中意呢個感覺嘅，但係佢整體戴落去好舒服啦，然之後成個感覺係幾好嘅。我都係有個白色咧，又係會即係頂住你前面上面呢一個。係啊，我唔係幾中意呢嚿頂住咁樣。但我覺得佢一定有作用㗎。有作用，但係頂住你個感覺有作用。佢就頂住咯，就係。頂住咧，我戴嗰個我會係即係成日急尿㗎。即係我又覺得還好，喎，幾好喎，得呢個頂住我就純粹覺得唔舒服，即係頂住係。同埋佢個質地好好摸。係啊，好滑啊咁樣。因為其實真係幾舒服嘅呢個係。因為少戴。戴嗰個禮拜咯。就冇戴過啦。係咯。就變咗珍藏啦，係嘛？就因為真係點都唔會抌㗎啦呢隻。我抌過無數嘅鎖，我諗呢隻應該唔會抌。點解抌啊？攞上去賣啊嘛，攞出去嚟賣。原味。唔係啊，一定有人買話俾你知。原味鎖。係啊。呢個先啦，其實頭先開始之前我都唔知呢個咩嚟。呢個其實 Cook Wing 嚟嘅啫，但係有一個鎖嘅設計咁樣咯，咁就裝飾性大過實用性嘅，咁但係因為佢夠扁，而且唔壓嘅，所以我 keep 住咗，咁就都幾好玩嘅呢個。你當 Cook Wing 咯，咁都戴住都幾硬嘅，其實都可以。呢個咧？呢個好傳統魔蓋鎖咯，不過就塑膠嘅，咁就。魔蓋鎖咯，魔蓋鎖即係好似人哋電飯煲嗰啲蓋咁樣。佢叫做魔蓋鎖。但係個鎖芯有少少唔同嘅喎。係啦，有隻呢個鎖芯係特別有啊，有特別鎖匙嘅。係啦，陣間可以。因為呢個就咁一撳落去就可以鎖到㗎啦，就唔使話好辛苦咁又轉又成咁樣樣。好特別呢個。咁其餘嗰啲都差唔多一般啦。呢個就係有講透明嘅啦。係啦。係咪喎？你有個超級貴重特別版喎。哦，嗰個好麻煩。呢個。哎呀，係咪跌咗好多嘢？跌咗鎖匙。呢個咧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又係。首先點解會話佢貴咧？因為嗰條鎖匙咧係呢個真係獨立鎖芯嚟嘅。哦，真係唯一㗎。係啊，呢個全世界唯一啊。係啊。得一條鎖匙嘅，冇士啤㗎。我唔知士啤去做邊。哦，你仆街啊你！哇！呢條鎖匙你冇咗，即係要叫消防員啊。跟住呢一嚿嘢咧，就我哋平常春袋同埋碌鳩陰莖位置喺呢個籠度啦，春袋位置會喺呢個籠同埋環之間垂落嚟咁樣一嚿嘢啦。係。咁佢另外一個弧形嘅東西可以再夾一夾個春袋，咁就再夾實多少少咁樣樣咯。你想象咗係。跟住呢個側邊就係啦，自己上個六角匙啦，六角匙，自己上去嗰個六角匙就。哇！你快啲真要 keep 住呢條鎖匙。係咯。呢個幾多錢啊？應該唔平啊嘛。記得嚟都貴嘅都。200、300。過應該過。唔知啊嘛。係，其實想抌，因為太重，但係因為太貴，所以唔捨得抌。放啦，攞上去放啦，真係有人買嘅。我跟住呢個咧，呢個你又係包住喎，有個袋。哦，呢個新嘅未拆㗎嘛。未拆。呢嚿就冇咩特別。冇咩特別，最傳統、最正常嗰種金屬鎖咯。稱落去個重量同頭先嗰嚿差唔多嘅情況底下，我覺得唔使用呢嚿啦。但係呢個 design 唔同，呢個短啲㗎。咁係。嗰個長啲、尖啲嘅，嗰個就明顯啲咯，打出嚟。呢個重啲添，我仲好似。係好重。呢個短啲反而重啲。
咁好啦，我哋今日都差唔多啦。咁好多謝紅豆沙嚟做邀請我哋嘅訪問啦，亦帶埋咁多個鎖啦咁樣。咁啊我要同佢即係研究下啲鎖點樣去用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示範下點樣去真實帶個鎖俾大家睇先。好，起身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，就記得 like 啦、follow 啦、同埋 subscribe 啦、share 啦，乜都做齊啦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